有啦，唔好揭咁多啦。咩都係我嘅。咦？喂，呢個唔係普通和合嚟嘅噃，係咪專俾啲渣男呃蝦條以及綠茶婊釣咁貴嘅功夫啊？呢句唔好講。師傅，茅山有一娘，潔身連二娘。喂，成段我都唔知咩回事喎。又有咁緊要，又有放練咩功夫咩功夫？咁以前嗰啲人咧就好詐忌咧，好詐忌。朝頭早話出門口見到有啲長頭髮嘅喺度梳頭啊，咁樣噶嘛。咁你就即係覺得係唔利是嘅。尤其是咧嗰啲係嗰啲即係而家叫三行佬啊。而家唔興講個三行佬噶啦，啲三行工人你見到你就覺得好唔利是嘅。仲有留長頭髮咧，即係喺人哋面前啊，喺度梳啊。咁你呢啲儀容嘅嘢，你喺屋入邊你自己搞掂。自己梳理好搞掂佢啦，你唔好話即係喺個門口俾人哋見到嘅咁樣啦。即係人哋見到係覺得佢自己唔利是啊。即係以前啲人迷信啲嘅嚇，咁就話會整蠱下佢咁樣啦嚇。咁整蠱下佢咁用啲嗰種物料咧就係即係你哋細路仔行嗰啲山邊咧，我哋叫黐頭掹啊。即係話你行過咧會黐住你嘅褲腳嗰種咁嘅草。咁寫呢啲花字啊咁樣咧，咁佢咧就梳嗰個頭咧梳唔直噶啦，唔係望住佢寫得噶啦，望住佢寫。嗱呢啲咁整人嘅我唔主張，不過你係成日係咁揭，成日係咁揭，你真係你嚇。